好多人揀香山湖咧，一係就嫌呢邊樓齡會老，一係咧就嫌戶型設計奇怪，一係咧就車位唔夠。咁其實咧呢邊咧佢係由一個相匹配嘅樓盤嘅。今日咧我哋睇嘅呢個新盤咧，佢唔單止安靜，車位又足，戶型係新設計嘅，樓齡咧新框框嘅。咁我哋上去睇下佢個戶型設計，大家滿唔滿意？前面100米咧就係香山湖公園啦。今日咧我哋睇呢套係132平嘅，佢係一個南北通雙陽台嘅戶型啊。咁我哋依家咧係喺主陽台呢一度嘅。咁佢嘅一個戶型上面咧，佢係做到4房噶啦。咁佢正面呢度咧係2梯4戶嘅。咁佢入門咧先係一個功能房。其實呢個房咧，佢作為一個長輩房咧都係冇問題嘅。咁門口個空間咧其實都係比較嘅闊落噶啦。呢度咧放鞋櫃呢啲咧冇乜問題嘅。呢一個咧佢係精裝交付啊，佢連呢啲鞋櫃呢啲啊，內部嘅鞋櫃咧都做好晒噶啦。不過咧，牆面就係乳膠漆白牆嘅。咁佢另外呢邊咧就係餐台同埋我哋嘅生活陽台啦。生活陽台咧就冇乜景觀睇嘅，望嘅咧就係我哋嘅珠江里程嗰一邊噶啦。咁佢生活陽台咧其實空間你話擺個洗空一體機咧冇乜問題。但係廚房咧我就要吐槽一下啦，廚房雙開門冰箱係放唔落嘅。呢個位置咧好勉強，但係佢係明窗嘅，所以話咧佢廚房係比較透亮嘅。咁呢度係4房，咁我哋入門咧先係睇咗一間房噶啦，剩翻3間房咧可以睇佢房間嘅空間啊。其實對比於周邊嘅小區嚟講，佢房間嘅空間咧，我覺得算係唔錯嘅。呢個衛生間設計咧，我要講一講，佢係做咗呢個洗手啊，同埋沖涼咧，佢係分開咗噶啦，佢就唔會影響啊。早上面兒童房上面咧，佢係將呢個飄窗利用上，依家好多都係要將飄窗利用上，有成個整體空間咧，佢嘅實用率會更加之高，佢嘅空間咧會更加之闊落嘅。最後就係主人套房啦。主人套房咧，其實佢交標係冇呢啲嘅，但係點解會做呢一個咧？因為好簡單，衛生間如果對床嘅話咧，其實好多人會比較介意，所以咧佢就喺呢度咧做咗一個梳妝台，以擋住呢一個衛生間咧，直接對住床嘅呢一個設計。咁佢整體空間上面咧，我覺得喺香山湖嚟講，佢算係比較嘅唔錯噶啦。咁價錢方面嘅話咧，都係香山湖呢一度以咁樣嘅樓齡嘅房嚟講咧，佢嘅價錢算係比較嘅適合噶啦，36000幾起，我覺得都 OK 嘅。而且咧，佢嘅書包啊係群賢小同埋鳳凰中嘅，都係咧比較高性價比。所以我覺得香山湖如果話你想住得安靜，又想要新房，又想要實用高啲嘅，可以睇下呢個樓盤。